抌玻璃啊，抌書本啊，OK，掃晒啲嘢落地下啊，其實呢個係常見嘅。久唔久啊嚇，你都有損傷嘅你個身體。我有魚啊損傷嘅情況下會點樣呢？佢會帶我落去見工人，然後同啲工人講：嗱，唔係我做㗎，唔係我做，你記住唔係我令到佢瘀㗎。係啦。OK， 有一個男人能夠叫個女話，如果佢受到傷害嘅呢，千祈唔好報警。報咗警之後呢，我就會毀滅你一生。如果你報咗呢，你係會有一個好慘痛嘅後果嘅，就係我會燒晒你啲嘢。咁我重複講兩次，係會燒晒啲嘢，燒到好似不留痕跡，就好似你阿媽冇喺呢一度生活過一樣。暴力即係譬如話暴力啊，抌玻璃啊，抌書本啊，OK， 掃晒啲嘢落地下啊，其實呢個係常見嘅。即係嗱，都知道咧，其實久唔久啊嚇，雖然你唔係成日露面啦，喺某啲情況，你都有損傷嘅你個身體。OK，尤其是你屋企人都見到嘅，嗰啲損傷係唔覺意造成定係嗱？不如咁樣啦，我同你講啊 ，Cat， 即係我有魚啊損傷嘅情況下會點樣呢？佢會帶我落去見工人，然後同啲工人講：嗱，唔係我做㗎，唔係我做，你記住唔係我令到佢瘀㗎。係啦。OK， 係啦。咁呢個係好癲嘅一件事嚟，即係如果你話掉玻璃啊，即係好似睇戲嗰啲咁樣掃晒啲嘢嗰啲嘛，係全部有冇所有掉過嘢落你度啊？有掉啲咩嘢啊？玻璃杯啊、書本啊、文件啊，呢一個唔怪之你損手爛腳啦真係，即係 OK。咁佢咁對你啦，你忍啦，你忍。OK， 其實 Cat 其實咧，即係你而家問我呢啲嘢咧，其實我係感覺咧非常之 shameful。係啊，其實好 shameful，你知唔知你作為女人係唔應該咁樣啊？我唔係好識得點樣去答你，因為我越聽咧，我越覺得有問題。即係你越問我，我越同你講咧，其實我覺得咧係非常之 shameful 嘅一樣嘢。即係情有病嘅人哋會結，即係真係點會？即係個婚姻你點可以去？亦都冇人會 imagine 到呢樣嘢會發生喺我身上。係唔係真係咁重要保住一個男人嘅名聲聲譽？係咪因為大戶人家有錢？我而家咪決定就係唔需要咯，唔需要做呢樣嘢咯。訓話個女兒嘅時候咧，你先生前夫啊，先生啦嚇。咁佢就即係個爸爸咧，就會同嗰個女講，就話任何情況底下都唔可以出賣你中意嘅人。係，你唔可以出賣。咁你覺得梗係好有問題啦，因為一個女仔即係唔可以因為咧好麻木嘅愛情。其實我可唔可以讀一讀俾你聽啊？其實我有個 transcript 喺度嘅。你讀啊，你讀啊。就講用英語講嘅佢 ，OK。好。佢就同個女講，呢個係佢同阿女嘅對話。Just learn one thing from me. The moment you betray your loved one, don't ever betray your loved one. Remember that. Think about that and talk to your mother and see what you're going to do. There's no coming back at this point. I'm having a clean break with her. I'm actually going to burn everything that belongs to her here tonight after she leaves. And I will make a big fire and burn everything. She will have no evidence of living in this house after tonight. So I want you to learn. 其實想佢 learn 啲乜嘢呢？其實即係我錄咗呢啲咁樣嘅對話啦，我都有一排係冇聽嘅，因為其實好辛苦啊，都唔想再 re-traumatize 啦。OK， 但係我聽翻之後呢，其實我真係覺得越嚟越錯。OK， 點解我哋要沉默？OK， 有一個男人能夠叫個女話，如果佢受到傷害嘅呢，千祈唔好報警。報咗警之後呢，我就會毀滅你一生嘅傑作。而家係兩個錯嘅，因為一個位錯呢，就係你受到傷害係要報警嘅，因為我哋作為一個市民呢，我哋係需要警方嘅協助啦。但係你唔好報警，
因為如果你報咗咧，你係會有一個好慘痛嘅後果嘅，就係我會燒晒你啲嘢。咁我重複講兩次，係會燒晒啲嘢，燒到好似不留痕跡，就好似你阿媽冇喺呢一度生活過一樣。咁樣對一個少女嚟講，呢件事係好驚嘅，因為呢一個地方係我哋一齊一家人住嘅地方，而係消滅咗嘅，係要消滅咗我喺呢個家裡面嘅所有嘅任何嘅痕跡，任何嘅 contribution 要燒晒佢，要燒晒佢。咁其實個女就表達過俾我聽，其實佢驚嘅，佢驚嘅。佢當然驚啦，佢驚嘅。佢聽到呢個就係因為佢話爸爸有講過話佢會唔供佢讀書啊，即係一個細路仔咁諗就係返學㗎啦，係咪？咁都讀書啊，我唔要你啊，你唔屬於呢個家庭啊。咁其實就為一個女。I don't love you, I don't care about you. That's what he said. 咁呢個有一個細路仔嘅時候嗰種心理創傷咧，其實係嚴重過身體嘅創傷嘅，即係尤其是喺一個成長中、發育中未成年、未成熟嘅一個細路仔嚟講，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大嘅傷害嚟嘅。